Hello，大家好。李小姐今次咧嚟到清濤苑一個大單位啦，呢個咧係490尺左右嘅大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首先介紹下我哋呢個單位間咗2房3床設計啦。咁呢個3床嘅設計係點樣嘅咧？我哋係做咗一個隱藏式嘅成幅過嘅背景牆，而後邊做晒所有設計嘅。咁我哋由門口睇翻先，由個獅櫃位睇起啦。個獅子櫃位啦，一入門啦，鞋櫃啦，呢個位置啦就做咗一個獅子櫃、鞋櫃啦咁樣啦。咁另外啦，咁我哋左右開翻2個房嗰呢度咧，就係我左手邊呢度嘅房啦。咁呢個房咧本身呢個主力牆個牆身厚度係25cm 嘅。咁我哋係利用咗一個裝飾櫃、玻璃櫃，而將個牆身去收窄翻個門口個位置，標準房門口嘅位置啦，就唔使用到1.15米嘅位置咁大嘅房門啦。咁呢個房門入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主人房嘅。咁主人房呢度咧，入邊就係做咗4尺床啦。咁可以睇翻啦，4尺床嘅設計嘅。咁呢度咧，4尺床同埋入邊嘅空間都唔細嚇，即係我哋呢度個床有4尺床之餘，另外4尺床之餘，另外咧我哋床頭格仔櫃連貫住上去一套櫃啦。咁呢度後邊啦，仲有一套嘅大衣櫃啦、書台啦，咁啊成套都做齊晒噶啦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後邊個櫃門嗰度啦嘅衣櫃啦，到頂嘅8尺高、3尺闊度嘅衣櫃嚟嘅。咁啊床咧就4尺啦。咁啊床頭格仔櫃啦、飾櫃啦，一套過嘅。咁呢個房就主人房啦，包括咗化妝台啦。出翻嚟嘅客廳呢度啦，咁啊睇翻我哋呢個點解頭先我講話隱藏式連貫住一套過嘅，做咗一個3床設計咧。而我呢個門口個位置入嚟嘅時候，門口位置一入嚟呢個位置係做咗飾櫃，成套過連貫到去到最尾嗰個位置啦。最後個位置係做到個房門喺最尾啦。咁所以前面位置做咗飾櫃啦、格仔櫃啦、裝飾櫃啦、酒櫃啦。同埋電視背景牆啦，電視背景牆呢度個位置係前後位置調轉嚟用啦。咁點解我哋呢個位置要做得咁好，同埋個空間利用得咁大呢？就全靠我哋兩邊對調嘅設計嚟做噶啦。咁呢個設計係睇翻我哋入邊嘅房個原因喺邊度？嚟到呢度見到個櫃前後玻璃櫃嚟嘅，等下呢個位前面玻璃櫃我就做咗一個裝飾櫃喺前面靠近電視位啦。咁呢度咧係做咗隱形嘅隔山跳子嘅房門嘅。咁如果一閂埋門咧，呢一 set 過咧，咁望落就比較大體嘅廳嘅，比較舒服嘅，同埋呢個美觀上、感官上係比較好睇啦，同埋個設計比較實用啲嘅。咁我睇翻個房入邊，點解我就話2套床喺度啦？呢個房係做咗 T 字床，呢個房係做咗 T 字床，上下床都係4尺嘅。咁呢個咧設計咧就比較大空間啦，上下床都2個都唔不誤啦，大家上下床2不誤，設計方面同埋住啊、瞓覺啦都比較舒服。咁而家呢個格仔櫃喺度，呢個格仔櫃呢個位置係做翻俾你放翻手袋啦、其他啦、飾物書啦等等嘅。咁後邊嚟翻呢度有個衣櫃啦，呢個位啦，咁呢度樓梯級櫃啦，咁呢個樓梯級櫃都依然可以放嘢嘅，就冇浪費到空間，都幾好嘅呢個位置設計。咁衣櫃全部都做齊晒啦，所有嘢嗰啲都安置好啦，冷氣位置啊都安置好嘅，窗簾盒我哋公司都送埋嘅。咁睇翻我哋上面呢啲位置窗簾位啦，其實我哋都做埋個窗簾盒俾你哋裝窗簾嘅時候美觀啲、靚啲，將啲窗簾路軌裝上就好睇好多噶啦。咁我哋仲有廚房啦、廁所嘅設計嘅，就屬於一個形象化啲嘅設計啦，大致個個都係做翻呢個大致上嘅設計方案啦。咁廚房嚟到呢度都係啦 ，L 型櫥櫃、上下櫃咁啊做咗一套嘅。咁上櫃啦，就由於油煙機啦、微波爐啦、調味料架啦、下櫃啦、石面啦、洗衣機位啦，咁啦瀝水籃位啦、大嘅洗菜盤位置啦，咁啊呢啲都 L 型做好晒噶啦。咁另外咧，爐頭位置、油煙機位就差唔多固定都係呢啲位啦。咁呢個位置係比較好啲嘅，近住個窗啊，直抽就直出嘅。咁啊櫃桶都做翻有晒所有個齊備翻個設備俾你，可以用翻放翻你需要嘅日常餐具嗰啲啦。咁呢個廚房就做到 L 型嘅，大家都差唔多啦。廁所呢度做翻一套簡單少少嘅鏡櫃啦。咁啊上櫃啦、鏡櫃啦、洗面盆櫃啦就一應俱全噶啦。咁你儲物咧都可以唔少地方噶啦。咁另外呢邊就做咗乾濕分離區嘅。淋浴瓶嘅，咁呢個浴瓶可以將你沖涼嘅時候咧，水咧就隔開咗，大家乾濕分離就唔需要咁樣濕晒個地下啦。咁啊地下就乾爽啲咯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咧，呢啲設計啊，或者你收到呢個位置嘅單位，呢個尺寸嘅單位嘅話咧，你可以致電俾我哋公司嘅56829879李小姐。咁我哋有26條線，同埋有20幾個設計師都為你設計啦。咁我哋全程零收費啦。咁你可以打個電話俾我哋。
提早要預約時間，咁我哋就安排設計師服務到位，免費上門度尺出圖。記得我哋公司絕不加價，口碑重要，口碑為要，質量行先。記得打俾我哋56829879李小姐，拜拜。